Hello， 各位觀眾朋友，早晨啦！歡迎嚟到百佳智頻道，我係 Man 姐。今期啦 ，Man 姐嚟翻到我哋呢一個珠海金灣嘅航空新城呢一度啊，係啦，就係呢一度擁有我哋嘅最大嘅高爾夫球場——九州保利天和。但係而家已經係由華發接手，變成咗我哋嘅華發保利天和啦。係啊，咁我哋嚟翻嘅呢一個咧，就係我哋嘅4期天和月6呢一度哈。點解嚟翻呢度呢？因為我哋嘅10棟而家出咗幾套特價單位，105方嘅3+1戶型嘅話呢，只需2萬出頭就可以咯，亦都係200零萬咁樣啦，就可以攞低一套單位啦，而且仲係精裝嘅準現樓。咁我哋今年嘅6月份呢，就可以交樓噶啦喎。而家嚟翻到睇到我哋呢一個4期嘅大門，哇，超霸氣啊！睇到係啊。今節再俾翻個鏡頭去翻到我哋嘅3期嗰邊，哇，好明顯嘅對比啊，真係超明顯嘅對比啊！睇下呢個大門，嗰邊3期嘅大門同而家呢個4期嘅大門，哇，瞬間檔次就唔同啦，係咪先？係啦，而家跟翻航片嚟去了解一下整體嘅項目信息先吓。咁我哋成個九州保利天和佢4期嘅話，佔地就係8.75萬方啦，建築面積咧就去到25.4萬方嚟嘅喎，綠化率係35%，係啦，一共咧係有11棟樓，總戶數係1364戶，車位咧就係完全足夠噶，1632個啦，佢會去到1比1.19，同埋而家全部都係精裝交樓啦，係保利嘅物業嚟嘅。交樓時間咧就係25年嘅6月30號底啦吓，咁當然啦，佢呢一個九州保利天和，即係而家嘅華發保利天和啦，佢而家嘅4期月6嘅話咧，佢係享受到嘅景觀資源就非常之靚仔嘅喎。點解咁樣講啦吓？因為咧，首先佢前邊係啦，前邊向即係我哋嘅向北望啦，就會有翻呢一個136萬方嘅呢一個中國10佳高爾夫球場，哇！呢一個真係好掂嘅，而且嘅話咧，花巨資12個億嚟去打造嘅一個國際賽場嚟嘅吓，同埋咧咁向南望翻嘅話，就係我哋276萬方嘅呢一個金湖濕地公園嚟噶啦。哇！講翻到金湖濕地公園嘅話，就非常之靚仔啦，係咪先？點解咧？因為我哋而家去睇嘅嗰一套105方嘅咧，佢就係直面去翻到我哋嘅金湖濕地公園嘅，睇翻佢嘅景觀超級靚啊！同埋嘅話咧，今日呢一個天氣亦都係相當之俾面，因為睇下呢啲天氣好靚，所以嘅話我哋一陣上到實體嘅示範單位裏邊嘅話，睇到嘅景觀面都係好靚吓。我哋而家入翻嚟嘅大堂，跟住呢度咧就可以入去噶啦。同埋咧，佢呢度全部都係要人面識別啦，或者係拍卡咁樣去入呢一個門禁系統嚟嘅。再教翻嚟睇翻一下我哋裏邊嘅園林景觀先。佢成個九州嘅話咧，其實因為佢前身係九州噶嘛，所以嘅話咧，佢九州控股嘅呢一啲園林咧係非常之靚仔嘅。然之後咧，咁佢呢一度全部都係有呢啲風雨連廊嚟嘅吓。因為咧佢整起身咗風雨連廊嘅話，佢平時翻風落雨啊，咁你行翻呢啲地方，哇又可以散步啦，就唔怕話落雨陣時，好似啲其他地方咁要去到地庫嚟散步就唔係幾好啦，係咪先？我哋嚟翻過嚟睇翻一下呢一度先，呢一度咧佢呢啲亭仔下邊咧，佢都會有啲休息嘅地方嚟噶。睇下會有翻啲凳仔啦，會有翻啲吧台啦，喺晒呢一度啦。同埋前邊嘅話咧，亦都有嗰個兒童遊樂場。不過咧，佢嗰度就喺度整緊，就未係好完善。呢度會有個俾大家休息嘅地方。啊，嗱，呢度有個吧台，跟住咧嗰度會有水龍頭啊，咁高嘅水龍頭喺度。同埋呢度會有翻啲凳仔，呢啲台仔啦，俾大家。哇！上邊就有風扇喎，你睇下上邊就有個吊扇喎，真係做到非常之貼心啊吓！好多係啊，呢啲全部都有做好吊扇啊，真係。仲有個噴水，雖然嗰啲噴水係淋花嚟嘅啊。而家嘅話佢已經喺度全部喺度裝修緊噶啦，我哋睇翻下
睇翻上面都有啲師傅喺度裝修緊噶啦，喺裏邊全部有師傅裝修緊噶啦，係啊。佢6月份話而家3月份啦，所以嘅話佢都好快咧就可以去即係去收樓啊嘛。而家係準備做晒啲收尾工作噶啦嚇。其實佢而家嘅性價比嚟講係抵嘅。我哋前幾日成交咗一套22樓嘅22樓咁高層嘅話，都係總價215個出頭少少。不過咧，佢而家有翻少少10幾層嘅話咧，佢都係2萬零嘅啫喎。咁佢總價都係210零萬咁樣咯，就可以攞低噶啦啊！我哋而家上嚟翻到呢一度睇下，我哋呢度佢左右兩邊嘅話咧，佢都會好講風水咯。你睇下，會放住呢啲羅漢松啊！呢啲羅漢松咧，其實咧係廣東嘅一個象徵嚟嘅。嗰句話點講啊？家有羅漢松，一世你都唔憂窮啊！哇，豆豆你可以搬一棵翻去屋企啊！跟住咧即時啊打麻雀又人多啲，然之後又中埋6合彩，係咪啊？入翻嚟我哋嘅大堂可以睇到啦，係成個大堂係非常之挑高，非常之挑高嘅。然之後咧就有2個 lift， 係啊2個 lift。呢個公告欄係做咩噶？哦，呢個公告欄係做啲業主活動嚟嘅，可以睇到。而家保利天和噶啦，然之後喺出邊嗰度做翻啲露營活動啦，相當之可以。我哋上翻嚟睇下先，入嚟睇下個 lift 啦，成個 lift 嘅話都係高卡士好多嘅。我哋去翻樣板間，樣板間喺我哋嘅19樓。OK， 各位觀眾朋友，咁我哋而家係上翻到我哋嘅19樓呢一度啦。咁首先呢兩邊呢個積咧就係我哋105方嘅呢個南向嘅3+1單位啦，即係南向啦。咁睇翻一下我哋嘅身後啦，就係我哋嘅北面嚟嘅。北面嘅話咧，佢可以直接望翻到我哋嗰個高爾夫球場，不過咧佢就望到些少唔多。然之後對面睇到個高樓啦，就係我哋嘅航空新城片區，即係可以睇到我哋嘅華發商都啦，睇翻到我哋嘅市民藝術中心啦，全部都喺嗰度噶啦。其實好近㗎，因為隔離嗰條路喺度整緊啊嘛。到期時過去嘅話，亦都係2-3分鐘嘅車程嚟嘅啫。我哋入過嚟睇翻一下示範單位先。咁我哋嘅入戶大門啦，我哋嘅指紋密碼鎖啦，同埋我哋呢啲咧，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嚇。然之後咧就會有翻我哋嘅廚房。其實呢個廚房嘅話咧，佢會做到相當之靚仔嘅，我覺得啦。首先嘅話，我哋嘅煙機爐灶啦，同埋我哋嘅消毒櫃啦，都係交樓標準之餘嘅話，我哋仲有一個半開放式嘅廚房，就係呢個門窗啊、推拉門啊。然之後佢係交樓標準嚟嘅，而且嘅話佢係上軌道嘅，即係咧下邊呢一度咧就搞衞生陣時啦，就唔會話棘住喺度啦嚇，係啦。同埋咧佢呢一個咧就係放我哋嘅熱水爐嘅位嚟嘅，燃氣管嘅位已經係入到屋企噶啦啊，一個超大嘅明窗啦。咁個窗口嘅話望翻出去嘅話都係可以望到好遠好遠嘅嚇，係望到好遠嘅。同埋嘅話咧仲會有翻一個我哋嘅超大嘅呢個星盤咯，哇！洗鑊超方便，哇！用個超大嘅鑊都可以嚇。過翻嚟就係我哋嘅餐廳位啦。餐廳位你睇下，放住張細細嘅圓台啦，都係相當之可以嘅嚇。呢個客廳嘅話就非常非常之靚仔啦。呢個客廳係啊，成5.9米嘅客廳開間，咁望過嚟呢一笪先至係最靚嘅。睇下前邊嗰個就係我哋嘅金湖濕地公園啦。啊，睇到。然之後裏邊咧係冇晒遮擋噶，呢一個就以後就係咁樣噶啦，就唔會變噶啦嚇。係下邊嘅話可能仲會有少少嗰啲別墅啦，但係好細嘅咋，基本上影響唔到你咯，係完全影響唔到你。咁佢呢一個戶型嘅話咧，佢係3+1噶嘛，係啊，因為咧佢呢一度你仲有間房嘅，呢度你可以做翻間房出嚟，但係咧佢唔影響你成個廳後期咁樣推翻出去咯。如果你做翻間房嘅話咧，佢嘅廳咧係只有3.65嘅，係只有3.65米嘅一個開間啦。但係其實咁樣拉翻過嚟嘅話，成個廳都唔細㗎嚇，都唔細㗎。啊，我哋再過翻嚟睇翻一下我哋嘅客位先。成個客位嘅話睇到嘅都係交樓標準啦。啊，咁佢做到亦都係相當之合理咯。首先嘅話咧，佢做咗一個鑽石型嘅我哋嘅淋浴區啦，係咪先？
係 OK 嘅。不過我覺得如果係大隻少少嘅話咧，就唔好關門啦。我過翻嚟睇翻一下我哋嘅客房，呢個呢間客房嘅話，佢同樣啦都係可以望翻到我哋嘅金湖濕地公園嘅，望翻成個採光面係非常之靚嘅。同樣嘅話，佢亦都係可以望翻到我哋嘅山景，我睇下成個山景，哇，好靚啊！望翻到呢啲山景吓，咁佢同樣做到啦，就係我哋嘅1.5米嘅大床啦，3邊落床位啦，亦都係有吉位落去 set 我哋嘅衣櫃嚟嘅。同樣嘅話，其實九州控股嘅一個品質啦，係相當之可以嘅。佢只不過係近期先至俾華發收購咗啫咁啊。其實我覺得佢嘅品質嘅話，會比華發嘅話咧係會更靚一層嘅，係更靚一層嘅。呢個咧佢就係做到一個日式嘅榻榻米，日式嘅榻榻米就咁你後期嘅話咧，佢就唔係咁樣交樓啦，佢都係一間房嚟嘅，跟住呢度係會有翻個門喺度啦。嚟翻到我哋嘅主人房咧，佢有一樣嘢最靚仔嘅就係呢度一整排嘅衣櫃位喺晒呢一度啦。但係呢個位咧，我覺得係唔夠嘅，要睇翻你。如果你平時即係話偶爾翻嚟度假嘅話，呢個衣櫃位咧就夠嘅。如果唔夠嘅話，你可以喺呢一度呢個位仲可以 set 翻一整排嘅衣櫃，就完全夠噶啦。咁我哋嘅主臥咧，佢係做到1.8米嘅大床。做到3邊落床位同樣嘅話咧，都係望翻到我哋嘅金湖濕地公園呢一度噶啦。咁呢一度咧就相當之靚仔啦，因為佢呢一個戶型亦都係目前嚟講嘅話，性價比最高嘅，係最高嘅。因為佢3期嗰邊嘅話咧，佢而家都係要買翻到24,500，我哋而家係喺10棟啊嘛。咁我哋而家呢一棟嘅呢一個戶型咧，佢性價比就相對嚟講就係相當之高嚟噶啦吓。點解咧？因為隔離11棟嘅話，佢其實都有呢一個積嚟嘅，咁佢嘅景觀面嘅話，亦都係會更加之靚嘅。不過咧，佢嗰邊單價就會去到24,000到25,000咁樣啦。所以嘅話，佢整體嚟講咧就肯定都係呢一度性價比高，但係目前嚟講，佢所剩嘅樓層咧就真係唔多啦嚇，真係唔多啦。我睇翻一下，仲會有邊啲樓層先嚇？佢而家就只係剩低嘅樓層唔多噶啦，只有23樓、15樓、13樓同埋13樓以下先至會有呢啲樓層嚟噶啦。所以嘅話咧，如果話想要高樓層嘅朋友咧，就要係聲約 Man 姐過嚟實地睇樓啦，好唔好？係啦，咁同埋嘅話咧，咁呢一度佢翻到我哋嘅橫琴啦，同埋翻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公路口岸啦，亦都係相當之方便嘅。我哋可以行翻我哋嘅紅河大橋啦，或者係金海大橋啦，抑或係我哋嘅珠海大橋。咁佢全程嘅公里亦都係8到12公里嘅嚇，就相當之便捷咯。同埋嘅話咧，咁如果你唔想話去嘥個高速費嘅話，我覺得就會行我哋嘅珠海大橋咧，就會慳翻少少，但係費用都慳唔到幾多，慳到幾蚊雞咁樣啫嘛嚇。OK， 今期嘅呢一個華發保利天和咧 ，Man 姐就同大家分享到呢一度啦。如果你想住喺我哋嘅高爾夫球場周邊，同埋想住喺我哋嘅金湖濕地公園周邊嘅話咧，咁不妨嚟呢一個九州保利天和，亦都係我哋嘅華發保利天和呢度實地咁考察一下周邊嘅環境啦。200個啦就可以住翻到我哋呢一啲咁靚景色嘅精裝單位啦嚇。OK， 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